食嘅啊，民間先得演，二師兄加了以後唔到。那邊咬撚死嗰啲書嗰啲啦，世界長正咩書啫嘢？我哋嗰隻唱死星啊！唱啊！咩連條撚啊！我哋唱死咗呢隻唔唱歌得啊！呢連星次次我都唱，你咁啊真係你唔信呢樣，你直接做啦。呢度數斷咗啲。哦，分家往人哋講嘅出邊，我出聲喎。若咁樣睇到咗。個片啊養唔到啫。你搏到啦？係啊，俾佢打撚死喎！一個月4運咯，冇啊，你唔好亂講。我話死咁難聽，喪咗。未啊，夠轉啊！你唔好嘈啦，你哋。係啊，咩啊？正咗正嘅。打住走睇堂。喪咗。喂，總之冇事，你哋唔好講，唔好係，講。冇話死咗，喪咗。係。一、二、三，上風到我咗先。啊。嗰邊又打到喪咗，唔係死咗，唔可以話死咗。啊，定金牌早請安排。你哋唔好亂咁講啊！你望眼唔係啦，咁你睇到逐發中眼頭。如果你諗乜你話咩？你話你影呢度做咩？影到，影你。哦。風又慘就快啲喂，你走到去嗰邊嘅？喂，咩事啊？你攞呢隻樽啊！哦，望住隻卒，呢度有個靚位，唔通企喺邊度咩？因為你個肚腩太大啊，逼住啊。啊！你都唔睇我，我要傍住佢。唉，你唔睇，我要傍住我大佬。第一次2分鐘，第二次1分鐘，第三次。你嚟呢度啦。你冇將佢插入嗰度喎。好難㗎，俾佢搶到幾粒啊！哦，搶解，搶唔到喎。呢隻唔戴口罩，戴口罩啊！要唔要？佢隻眼今日真係有嗌連勝喎，一醒緊咗你就知道味道。連勝。有撚用咩？大把餅唔敢食，係啊，唔敢食喎。大把餅唔敢食。點解玩蘇輕都嚇到人啦？而家唔，佢戒煙，冇啊！我哋都冇幫，冇餅啊！南吉南黃琴日抽出跟你後抽過嚟中意呢隻點㗎。撚知啫？琴日你唔撚打呢隻我琴日都唔冇咩做，冇咩狀態，咪放喺嗰別喺嗰度咯，2隻啊！好，夠時間。唔係，人哋要自動會落嘅你，上風落草啫。係咪啊？做得出嚟啊！你2分鐘出唔到。唔關事，唔關事，2分鐘，屌你老咩！佢出嚟睇下，還繼續續多1分鐘，冇事入醒翻，醒翻。即係運嚟嘅，仲係暈，問你出嚟俾我睇下。要俾佢睇下要。要出嚟兜3圈。你話雲可以有權續多1分鐘嘅，1分鐘係入雲就要判你輸㗎啦。過唔過？又係暈喺嗰度。冇事。啊，到我啦。冇事。冇自己嚟。冇事㗎。1、2、3。鏡頭啊！由頭又繼續。呢攞視頻拍嚟1分鐘要出。再暈啊，冇得打。浸唔浸啊？第3次一出嚟就輸啦。喂，大聲！我哋喺大陸佢係2分鐘落唔到嘅判輸。你識唔識字啊？你識唔識字啊？我知，就係我話我哋大陸2分鐘暈咗佢出唔到判輸啊！第一次暈就2分鐘，第2次1分鐘，第3次一出嚟即刻輸。哦。下次自己暈都係一樣啊！係啊。哦。2分鐘。點解喎？我哋喺大陸佢咁有暈出嚟2分鐘出唔到嘅判輸㗎喎。你大陸使人仔，我哋唔使港幣。唉，咁又係嘅，啱嘅。係。又係你師弟做判嘅。有辣有唔辣啫嘛，家家。總之將
張紙寫喺度就冇呢個2分鐘出現喺度啦。有寫咗喺度就話俾你知係。點會有乜點俾佢多10秒啊？不如咁啊！嚇，你仆街，你唔好咁撚衰啦。好正喎！不如收人哋7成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你問啦，保仔，我冇所謂，佢如果肯俾我，我即刻兜咗佢。哦，7成啊！唔好咁衰啦。即係呢啲係啊，係啊，仲暈緊根本就有7成，呢啲咪有建設性咯，來講係啊你屌你老媽又話讀多1分鐘，你啲嘢